大家好，我係紫微斗數師預言。今日咧，我要恭喜呢個生肖嘅人士啊，就係牛仔同牛女啦。因為你哋喺馬年嘅運勢咧，就真係幾鬼勁噶噃。你哋喺馬年咧咁勁，係因為咧，除咗擁有咗最大嘅吉星紫微之外咧，仲有龍德同埋國印呢兩大吉星啊，對你哋嘅事業咧係特別有加持嘅作用噶噃。所謂咧有權勢，亦都有貴人啊。但你哋咧亦都唔可以咧樂極生悲噃，因為你哋同時咧有六害同埋咧呢一個嘅暴敗呢兩粒嘅凶星啊，要提防咧小人陷害噃。開心之餘咧，仍然係要謹慎行事噶，唔好咧太過高調啊嚇，否則咧你哋係有可能咧由升上天而變成咧突然間又跌翻落地下個噃。但係咧只要記住預言嘅提醒，馬年嘅光環咧仍然會一直留喺你哋個頭上面噶。我真係恭喜你哋啦，恭喜恭喜！我係紫微斗數師預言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預言說命運。拜拜。